郭玲麗議員，唔該。唔該，主席。喺呢一度呢，咁首先我對於呢個項目呢，咁我都係一定係支持嘅，因為我都覺得遲嘅，即係見到而家呢，你話譬如疫情之後，尤其是我哋兩地嘅交往越嚟越頻繁，咁我哋亦都要融入大灣區一個整體一個嘅發展嘅大局入邊呢，咁亦都要建立一個1小時嘅生活圈啦。咁我好相信呢，而家我哋真係打通咗呢一啲嘅即係鐵路嘅通道啦，加強兩地啦，咁起碼即係而家大時大節，我哋翻上去嘅都可以疏導下啲人流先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好事嚟嘅。咁但係喺呢一方面呢，其實我想喺文件上面呢，有啲嘢我都希望睇下政府可唔可以解釋多少少嘅，就等到我哋即係可能啲市民或者等到我哋會更加了解。因為我見到譬如喺第10點嗰度，我比較關注呢，就係你哋會講呢，就會喺個專班下面呢，會係成立2個嘅專項小組啦。你哋頭先講，咁第一個呢，就係關於嗰個跨界軌道項目推展嘅辦公室，第2個呢就係法務小組。咁我就對翻呢，就後面我唔知道有冇關係啦，因為其實你講緊你辦公室，咁我哋一定要講人噶嘛，係咪？咁你辦公室入邊嘅人究竟係會有幾多個人呢？有啲咩人嘅組成呢？咁而喺呢一度入邊呢，其實對財政嘅影響係咪相當於喺17A 嗰度其實已經係包含咗喺入邊呢？定係我哋其實除咗即係我哋呢一 part 之外，我哋係要另外要再撥款，即係你遲啲會再係申請一個辦公室呢咁樣。咁我就想呢一度可能真係清晰多少少。第二樣嘢就係嗰個嘅法務小組啦。法務小組入邊呢，我就見到喺17B 嗰度啦，佢有個嘅法律工作費用嘅。咁係咪已經係呢2400萬入邊呢，已經係包括咗呢一個嘅法務小組嘅嗰個嘅費用呢？咁呢一度我都想知嘅。咁另外，如果你話譬如當中嘅人已經包括晒嘅，咁係咪即係如果17A 啦，咁佢係咪1、2、3、4、5、6呢6項佢哋會分開啊？啲人呢，因為我相信入邊都有一啲嘅費用，即係人事嗰啲薪金啊等嘅嘢喺度。咁你哋點樣分法呢？定係佢哋真係咁清晰就話，我淨係會收意向書嘅啫，意向書完咗呢一班人我就炒咗佢啦，或者佢就會轉其他崗位啦。你當中入邊點樣去運作呢？咁呢啲我哋都即係我都想知多少少呢一度。唔該晒主席。好啊，唔該蔡尚比。好啊，多謝主席，多謝郭議員嘅提問，同埋亦都多謝你支持呢個項目㗎。咁就住10A 同 B 嗰2個工作組呢，或喺專班下低嘅工作組呢，其實會係現有嘅官員啦。如果喺香港方就係現有嘅官員去坐入去呢一啲專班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啲嘅官員同埋我哋技術官員又好，政府可能有政策局嘅官員都好啦。我哋當然有一啲嘅支援嘅工作啦。咁頭先喺17段嗰啲財政嘅影響呢，就係我哋嗰啲費用呢，就係要嚟做嗰個係外邊嘅人啦。呢啲就係我哋外判嘅人呢，就會有一啲嘅支援去支援翻我哋嘅工作。咁但係如果就住10A 同10B 嗰2項呢，就冇額外嘅撥款嘅。我哋係現有嘅公務員嘅資源去處理呢一啲嘅工作咁嘅情況嘅。咁就住嗰啲分項呢，當然我哋依家嚟講就有一個分項啦，特別係譬如有法律工作啊，有委託啊咁。咁我哋會按住呢個分項去工作，但係呢啲嘅工作當然係互為影響嘅，即係唔會話做委託嗰 part 冇嗰個部分冇法律咁。但係呢個可能讓阿處長都補充下啦。係，處長唔該。主席，咁呢其實頭先講呢，就係我哋成個勘測呢，就係本身係俾呢一個工程希望可以招標有一間承建商營運商做嘅。咁所以譬如頭先睇嗰個即係嗰2個小組啦，推薦辦公室法務小組就唔係呢一個撥款裏邊嘅。咁翻為呢，其實提到頭先有2000幾萬嗰個法務工作呢，其實就係成個啦，就為咗我哋招標可以有一間公司呢。其實譬如佢好似呢一啲編製設計協做營運嘅招標合約文件啦，譬如資格預審文件啦，鐵路營運服務營運權嗰啲相關文件嘅法律文件同埋意見啦，仲有好多唔同嘅合約方案委託協議招標策略啦。咁其實係少少呢，就係我哋根本推行嗰個項目，尤其是要請嗰間公司嘅時候相關嘅法律工作。唔該，主席。主席唔好意思，喺呢一度睇下會唔會可以後補少少文件，即係正如我頭先都問到，譬如話喺個小組入邊或者你嗰個辦公室入邊，其實有啲咩嘅人呢？或者性呢？咁我哋都想即係知多少少啦。第二樣嘢嘅，其實好似我頭先所講嘅，譬如有一啲咁你係咪真係收咗個意向書？嗰意向書我淨係邀請人哋去交意向書都500萬喎，係啦。咁你點解會係即係嗰個費用嗰個原因，即係點樣樣？即係我邀請人哋嚟交都500萬呢？咁樣樣。咁我所以呢啲位置即係會唔會
可以再交詳細少少嘅文件，解釋下佢每個 items 入邊嘅仔細呢啲項目俾我哋知道咧。唔該晒，主席。好啊，咁會後補充一啲文件咧，人手。咁嗰500萬嗰度，即係頭先提係咪而家可以即係簡單作答一下？唔該，係邱處長。可以啊，主席。其實就唔係咁簡單，即係咧，因為意向書咧，其實咧要做好多推廣啊、聯繫啊、介紹啊，咁咧跟住都仲要係一聯絡啲系統嘅供應商啊咁樣嘅。跟住咧之後咧，其實仲要分析嘅，即係做佢嘅財務啊、技術啊、營運嘅分析咧，再回饋翻我哋其實佢喺同時有啲設計喺度做緊，咁其實係兩邊一齊做緊，咁啊所以嗰個價錢係唔係淨係收紙咁簡單？